各位朋友，又繼續我哋嗰個話題消失的工房。咁呢次咧就第二集。上一集咧我哋介紹咗3個工房，咁今次咧我哋會講多幾個，咁等大家咧撞到嘅話咧都有啲信心咁樣。咁首先咧我哋要講嘅咧就係天佑堂同埋光源社。光源社、天佑堂，咁天佑堂同埋光源社咧都幾常見㗎，即係佢哋嘅鐵壺。咁首先天佑堂先啦，嗱咁天佑堂嘅壺佢就叫天佑堂啦，南部天佑堂。咁但係好多時咧佢有個名嘅，我手上呢個咧叫天佑堂英山。咁咧我屋企有一個天佑堂稻田。咁據我所知咧，稻田咧就係一個都幾重要嘅人物。我睇一本博物館編嘅目錄咧，佢個序嗰度都話前面就係一道稻田嗰個工房啊，咁好似好唏噓咁。咁天佑堂嗰個壺咧線條咧都好優美，咁但係我哋唔知道佢幾時咧係倒閉啦。咁但係據我估計咧應該係30年代天佑堂已經係出現㗎啦。咁第二個工房咧，光源社咧，咁光源社咧喺呢個盛岡咧就一個好出名嘅文化機構。盛岡有個文化名人叫做宮澤賢治，咁佢咧就搞好多嘢嘅。咁你今日都可以揾到呢個光源社，咁入邊咧有各樣嘅，譬如陶瓷啊、絲藝啊呢啲咁樣嘅即係藝術品嘅。咁應該咧就係30年代嘅時候咧有鐵壺啊。咁譬如有淨係南部光源社啦，或者有咧好多時會有個作者嘅名，譬如有呢個內藤啊諸如此類啲咁嘅作者。我手上面呢個光源社咧就有係光源社忠少，咁其實我都唔能夠估到佢係邊個，但係我估計咧都係30年代嘅作者嚟嘅。咁今日我哋再去個光源社咧就唔見到鐵壺啦，見到嘅鐵壺咧係叫做紅蓮堂，咁應該係由富山工房出嚟嘅。咁光源社嘅消失都好可惜，因為啲鐵壺其實真係好靚。咁再介紹一個工房咧，就叫做南鐵堂。咁南鐵堂咧真係好唏噓。譬如我哋睇見個壺好靚，寫住南部盛岡南鐵堂。咁南鐵堂咧的確咧係好詫異嘅，即係有一啲嘢令到我哋覺得好奇怪。咁原來咧據我所知咧，佢係昭和6年，即係1931年建立。咁咧佢話佢有33個員工，每一年咧產量咧就18000個鐵壺，犀利嘅。咁我哋用依家嗰個情況嚟比較，譬如我哋睇南部鐵器協同組合，佢哋入邊嘅成員咧，正常嚟講一般都係4個工作人員組。咁如果人組係唔嗰啲咧，就一個師傅一個徒弟。所以33個工作人員，我哋咧不能夠想像萬幾個鐵壺咧，你可以知道咧嗰一個年代鐵壺咧係幾咁鼎盛。咁我手頭上有幾個南鐵堂嘅鐵壺，全部都係精品。再介紹一個咧，叫做公造，嗰個簽名係南部產公造。咁我哋揾到個作者咧就係公秀，同埋呢一個係公權次郎。咁姓公咧，你就可能會溝亂呢個虎定工房、公新穗、公定吉嗰一個即係家系啦。咁我哋要提大家咧就係話咧，公定吉係弟弟，公權次郎係哥哥，所以其實佢哋真係兄弟，但係權次郎反為係哥哥喎。咁你唔好搞錯咯喎。咁嗱，公造呢個名而家就冇咗啦，真係一個消失嘅工房啦。公定吉嘅虎定工房而家就喺度。咁公造嘅壺咧，其實真唔多，有嘅都係精品，不過唔多，我都要提出嚟俾大家睇下咧，就即係擔心大家咧係溝亂咗呢個虎定工房。咁其他仲有一個正元堂、高文堂、南晝堂，咁呢啲咧
其實個產量咧雖然唔多，但係時不時都會撞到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就想話俾大家聽，就係話南部鐵壺咧，其實假壺唔多嘅。咁我介紹嘅呢一堆，以我眼所見都係真。